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 William 專家。咁好多時依家啲客揾樓咧，都想揾翻啲梗廚廁所有窗嘅單位啦。咁但係你話如果要新淨得嚟符合以上條件咧，咁可能價錢都會貴一大截嘅。咁如果要尺價平又符合有梗廚、廁所有窗、3房套，咁我諗 William 咧都係你不二之選㗎啦。咁今日咧同大家介紹一個使用面積664尺嘅單位，3房套、梗廚有工人房、廁所有窗，咁景仲有翻咁上下靚嘅。我哋由大門開始睇下先啦。一入大門啦，呢度就有個玄關位啦。咁呢度可以做個薄薄地嘅鞋櫃都得嘅，做到上頂啦。咁呢度中間留翻個窿咯，咁可以擺鎖匙鏟都得。正對前面就有一個梗廚嘅位置啊。咁呢啲梗廚相當之市正啊。發展商原有嘅廚櫃設備喺晒度，雪櫃、蒸爐、焗爐。咁呢啲就明火爐啦，仲有大隻通風窗。入邊仲有一個工人房或者儲物室啦。咁佢一樣係有裝冷氣嘅，藍網有裝冷氣嘅，咁可以瞓姐姐都得嘅。咁William呢啲大單位咧，佢個蒸爐同埋個焗爐咧係分開兩個嘅，你見到。咁如果細單位咧就微波蒸焗3合1噶啦。咁睇睇客飯廳嘅樣啦。咁有梗廚，自然有飯廳噶啦。咁呢個飯廳擺一個大餐台，6至8人睇餐台都夠位。上邊換埋個水晶燈，咁相當之靚。客廳咁梳化、電視兩邊中意擺邊邊都得。咁呢個單位咧照計就梳化擺呢邊啦，因為出邊咧仲有個靚景嘅。咁呢度望到一個深圳市景啦，同埋一個濕地景觀嘅。咁入邊內園咧泳池景都望埋嘅喎。咁相當之清幽啦呢啲位。另一個角度再睇睇客飯廳嘅樣。咁入去睇埋啲睡房。睡房咁呢度咧就係擺咗一個單人床啦。咁佢擺定個衣櫃喺度噶啦。咁廳房同向都係望翻濕地景。咁呢度咧就有個客廁啦，企缸嘅設計。咁一般William嘅洗手間都係咁樣噶啦。另一個細房同頭先個房咧係一樣大嘅，咁一樣係可以擺個單人床啦。其實咧就啱啱好呢度咧係擺到4尺床都 OK 嘅。咁呢度就可以擺個衣櫃仔啦。再入去睇埋主人房，主人房套廁啦。咁William套廁就係浴缸噶啦，一定係。客廁就企缸啦。咁同埋咧有窗嘅。咁有窗咧都有分嘅喎。嗱，呢啲窗咧新鮮空氣嚟㗎，內園景。因為就算有窗咧，有時如果係天井位咧，出邊烏煙瘴氣咧，有窗你都未必會開嘅。咁呢啲窗就正啦。咁睇埋個主人房，擺個5尺大床喺度啦，跟住你中意3邊落床都得，跟住衣櫃梳妝台就喺呢個位啦。仲有個工作平台。咁呢個打橫向嘅工作平台咧，咁啱啱好就晾衫係好啲嘅，好過嗰啲咧直向嘅窄長嘅工作平台。咁你啱啱一個晾衫架喺度，咁喺度曬衫一流啦。咁梗廚單位相當之稀缺啦，上個月咧都成交咗3間噶啦。如果 Park 同 Bay 加埋，好多人追住呢啲咁嘅梗廚啊，尺價平啊嘛呢個區。咁有興趣歡迎聯絡我，帶你過嚟睇下。